好啦，同學坐好未呢？係啦，好啦，出邊雨天操場嘅同學係咪都企好啦？好啦，我哋一齊起立，我哋打聲招呼先啊！好，企好未？而家唔使合掌住喎，係要立正，雙手放旁邊，係啦，眼望前面，哇，好精神喎！好啦，各位同學早晨，校長早晨，各位師長，各位同學早晨。好啦，就咁講禮佛得㗎啦，成句嘢個會好啦，繼續肅立喎，後面嘅小四、小五同學繼續肅立啊，跟住我哋呢會進行早會嘅儀式啊。好啦，請各位同學肅立、合掌。禮佛儀式現在開始，請大家起立，雙手合上，面向佛像，行三問訊禮。一問訊，再問訊，三問訊，誦佛號。南無釋迦牟尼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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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無釋迦牟尼佛。禮成，請大家安坐。好啦，同學坐好咯喎。好啦，今日天氣好唔好啊？都唔錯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而家我哋請組會報道員介紹一下天氣咯喎。Testing。各位老師、各位同學，早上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天氣預報員柯廷新同學。本港地區今日天氣預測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雨，日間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最高氣溫約29度，吹和緩至清勁東至東南風，初時離岸及高地吹強風。我的播報完畢，謝謝大家。哇，講得好好喎，何庭欣，係啦，好啦，請問仲有冇其他事項宣佈？好啦，如果冇嘅話咧，有喎，原來我哋今日咧有個新同學嚟到我哋呢個大家庭喎，請馬 Sir 介紹下。好啦，喺我身邊咧有一位新同學，今日啱啱入到嚟楊日林學嘅大家庭喎，可以俾同學咧介紹下佢叫咩名先？你叫咩名啊？好嘅，係啦，聽唔聽到啊？佢嘅名叫許傑，係啦，你讀咩班㗎？中二 B 係啦，中二 B 班喎，係一個中學生嚟嘅喎，係啦，咁喺小息咧，可能佢都會落到嚟地下度同大家一齊玩啦。咁啊，我哋俾啲掌聲歡迎新同學啊，係啦，咁啊，以後咧多大家一齊學習啦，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跟住有冇同學知道係乜嘢嘅活動呢？有冇同學知道？今日星期幾啊？係啦，所以我哋有乜嘢啊？週會係咪啊？
好啦，我哋將時間交俾郭主任啊。好，各位同學早晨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分翻小學同中學咯喎。嗱，中學嗰邊呢，就另外呢，就係阿詹 Sir 咧去負責嘅。咁小學呢邊就係我喎。好，記唔記得呢？今個單元而家係單元幾啊？係喎，單元4喎，係咪啊？好。係啦，咁呢，單元4我哋個週會主題係乜嘢話？判斷力，哇，好大聲喎！仲有聽到係小一嘅同學講喎，一齊講一次。今個單元嗰個週會主題係判斷力，係啦，判斷力啦。好，記唔記得上個禮拜呢，邊個老師出嚟同你哋介紹啊？邊個老師同你哋介紹啊？溫老師係啦，咁呢，既然溫老師同你哋講過，同埋玩過好多嘅遊戲呢，嚟教你哋呢咩叫做判斷力喎。其實呢，判斷力呢喺日常生活裏面呢，你哋都面對過好多次，同埋呢都會好多經驗會發生㗎啦。最簡單嚟講呢，就係你哋要知道有啲乜嘢係啱，乜嘢係唔啱，係咪啊？啱嘅嘢我哋可以做，唔啱嘅嘢我哋做唔做啊？唔做係咪啊？唔做係啦，因為呢喺學校裏面我哋有校規係咪啊？校規我哋學校嘅校規例如有啲乜嘢啊？可唔可以周圍走啊？係喎，上堂嘅時候我哋要點啊？安靜，講得好好。咁但係如果唔係喺學校有啲咩規則我哋要守啊？過馬路嘅時候我哋要點啊？企喺度又唔得喎，過馬路企喺度。乜嘢燈我哋先行得㗎？綠燈係喎，紅燈我哋過唔過？但係有時我哋見到有啲人，哎呀，我快啲啊！見到紅燈綠燈斬要過咯喎，咁我哋跟唔跟住佢哋過啊？啊，咁你哋就好叻啦，你哋就有判斷力啦，係咪啊？好叻喎！好啦，咁我哋呢今日嚟回顧下呢上個禮拜，好啦。判斷力係啲乜嘢呢？我哋就簡單嚟講呢，就係去諗呢樣嘢啱或者呢樣嘢錯，我哋做唔做呢？好啦，上個禮拜溫老師有教過我哋一句金句嘅喎，睇下同學識唔識讀先，識唔識讀？好我請蕭老師今日嘅禮物小姐老師呢，去請一個同學讀先。好，有冇邊個同學？識讀先，識讀㗎，我揀計成。係啊，要坐好㗎，我嗰啲冇㗎。好，黃先生。相信自己，明辨是非，做個精明小學生。哇，講得好清楚喎，俾掌聲佢。呢個小六個同學呢，真係呢講得好清楚，老師好欣賞佢喎。係啦，要相信自己，我哋要諗清楚啱唔啱啊啲嘢嚇。你哋係咪精明嘅小學生？係啦，咁唔啱嘅嘢做唔做？唔做係啦，咁我哋呢又嚟分辨下呢，有啲乜嘢呢係啱同埋唔啱咯喎嚇。有好多行為呢係啱，有好多行為呢係唔啱。咁呢一陣呢，我想請同學呢，我哋一齊呢嚟用手勢呢嚟講俾我聽呢，嗰啲行為呢啱唔啱喎？好啦，唔啱嘅手勢我哋點做好呢？係喎，一個大交叉俾我。舉高啲，舉高啲，係啦！我要岑 Sir 可以幫我哋影到靚靚相嘅大交叉，睇下邊個舉得太好靚嘅。哎呀，做得好好喎！好啦，咁如果啱嘅行為，我哋俾個剔佢。我剔啊！係啦，剔嘅 V 字，耶，好靚喎！好啦，我哋一齊做好冇啊？我唔請同學做嘅喎，我哋一齊做喎，好冇？好啦。明辨是非啊！我哋學是學非喎。好，呢個人佢呢做咩啊？我揾同學講，我揾同學講先，咁我都可以請送禮物。我揾同學講呢個人做乜嘢？等下同學表達下先。鄭卓翰講好。做咩啊？佢做咩啊？佢跑嚇？佢跑步？掉垃圾。跑住步掉垃圾，有跑鞋。掉垃圾，係跑住步掉垃圾喎，係喎，掉垃圾掉去邊度啊？掉地下，啱唔啱啊？一齊做啱唔啱？啱，做一齊做一齊做。
做得好好喎，好。誒，點解 Gigi 俾個剔佢嘅？Gigi 剔喎，啊 Gigi 啊，好叻喎，俾翻個交叉佢喎，叻女喎。知錯啦。好，一年班嘅同學都好叻喎。OK，佢咧又做乜嘢咧？我又請個同學講先。佢做乜嘢啊？邊個講好嘅？好啊，阿盛業啊，佢做咩啊？佢俾張凳老師，俾張凳老師係喎，或者咧幫咩啊？幫老師搬凳，係啊，幫老師搬凳，好，好好喎，好啱唔啱啊？1、2、3，做。耶，啱喎！哇，你哋啲剔剔好靚喎，係喎，啱㗎喎。有冇幫老師做嘢啊？你哋有，係喎。好，呢個又做乜嘢咧？呢個又做乜嘢咧？好，又請個同學講先，蕭老師。教同學做功課。教同學做功課，講得好好喎。好啦，啱定唔啱？1、2、3。哦，好叻喎！一年班同學嘉琪都做得好好喎。子恒呢？啱唔啱？係啊，啱喎，叻，做得好好。好，繼續。呢個又做乜嘢呢？好，又請個同學講先。蘇日良舉極好積極啊！楊唔係你啊，余卓心唔係你啊，放低你個口，坐低。蘇日良講。細路做乜嘢？講，蘇日良講，佢做乜嘢？細路仔擺玩具地下，執玩具啊！講得好好啊，蘇日良嗰日有為青年啊！好，預備，啱唔啱？1、2、3，啱！哇，做得好好喎！好，哇，咩嚟嘅咧？佢做乜嘢咧？好，好噶，蕭老師，我哋又請個同學先，小5班啦，小5班。哦，簡繼成啊，試下。係回收。咁大聲嚇死人哋！回收埋嘢。回收衫。回收衫，擠喺邊度？擠係回收衫。哇，回收箱喎，講得好好啊，簡繼成。嘅仔，好，將唔要嘅衫，我哋冇亂咁擺或者亂咁掉喎，我哋將佢咧放翻入去回收箱喎，啱定唔啱？1、2、3，哇，越嚟越做得好喎，你哋啱喎，好欣賞一年班嘅同學咧，啲手越舉越高喎，好，佢又做乜嘢咧？哇，咁多嘢諗嘅佢，好，阿宇陽喎，好啊，宇陽講。佢唔做功課，係佢好夜先做功課，跟住然後佢中意玩電腦，哦，佢仲中意掛住玩電腦唔做功課，仲有唔瞓覺，係啦，講晒佢嗰啲波波咁等嗰啲嘢係咪啊？跟住媽媽點啊？咩感受啊？媽媽？好嬲喎，啱唔啱啊？咁樣唔做功課，1、2、3，啱，交叉，係啦，孝賢你好眼瞓啊，孝賢醒啦，希哲醒啦，好，呢個又做乜嘢咧？邊個識講啊？好，我哋揾啲好，好啦，余卓心，幫佢做咩啊？安慰創學，安慰廠學 ，OK， 安慰同學，係，我哋翻譯下先，安慰同學，佢點解要安慰佢啊？點解要安慰佢啊？受傷，哦，因為佢受傷，係喎，佢好痛，係咪啊？好傷心，好痛咧，我哋安慰同學，叫佢點啊？唔使驚，係咪啊？唔痛嘅，快啲去揾老師幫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佢咁好心喎，咁我哋俾乜嘢佢係1、2、3，係喎，誒，小2 A 班冇反應嘅，有冇搞錯？有冇剔？有，係啦。
哦，誒，用咩事咧？我哋主要睇嗰個男仔，哈哈哈哈哈咁樣喎，做乜嘢啊？可以，唔可以笑，唔可以笑，係噶，大聲啲，唔可以，唔可以笑，唔可以笑人，唔可以笑人錯係喎，好叻喎！子言定子瑜啊？你係？子瑜啊，子瑜好，子瑜咧話佢笑人喎，佢笑人乜嘢啊？笑人咩啊？笑人舉手，佢唔係喎。嚇？笑人做咩啊？笑人咩啊？講啊！答錯。啊，好叻啊，嘉琪，一年班嘅代表，好答錯問題佢笑人，哈！你答錯問題喎，咁好啦，咁樣嘅態度啱唔啱啊？1、2、3，咔嚓，咔嚓。小二 A 快啲，舉高啲，鄭楚漢，交叉，係啊，攞翻你嘅禮物㗎，唔交叉嚇。好，你啊，係啦，笑人係唔可以㗎嚇。好啦，我哋咧頭先咧就學咗，好啦，辛苦蕭老師喎。好啦，我哋咧頭先就學咗好多啱同埋唔啱嘅事啦，係咪？你哋咧一睇就知道啱同埋唔啱咯喎。但係咧，我哋都要有時咧。都要判斷下咧，有啲咩事我哋應該做，或者有啲咩事咧唔應該做嘅喎嚇。同學叫你啊，我哋一齊去做一樣嘢，究竟嗰樣嘢啱抑或唔啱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短片喎。你縮翻細個睇下得唔得？啊，縮翻細，係咪有個播片嗰個得滯啊？會？得唔得？你片定圖片？我係web up 咯，擠落去咯。未。呢個社交故事，係咯，嗰邊應該點樣上嘅？咁得意？我係 web 嗰度插入去咯。係啦，等一陣嚇，好乖喎！哇，小學組同學真係好乖喎。係咯，點解變張相咁得意嘅？咁得意？YouTube 咯，好，社交故事唔好亂學人咯。好啦，我哋等一陣嚇，阿吳 Sir 咧好好喎，佢而家咧幫緊我哋咧去揾緊呢段片喎，因為之前咧我哋擠咗落去咧個 PowerPoint 入邊，但係而家揾唔到喎。阿吳 Sir 咧咁好幫我喎，咁佢呢個行為啱唔啱啊？啊，我哋俾個剔佢，唉，加個掌聲，多謝佢。佢估到實際做一個行為係啦，即刻判斷到佢呢個行為做得好好啦，係咪啊？郭主任咧頭先佢開唔到嘢喎，跟住佢即刻走出嚟幫我啦，係咪啊？哇，幾好啊！唉，唔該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黐住聽故事啊！我哋呢度有好多社交故事同埋原創歌，記得黐住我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啊！今次呢個社交故事係想同大家講下，唔好盲目跟隨人哋去做一啲唔啱嘅行為。準備好，我哋就開始啦！有一日，學校嘅茶點時間到啦，大家都好開心咁喺度食緊餅乾。豪豪好快就食晒啦。佢見到美美仲有好多餅乾，於是佢就趁美美睇唔到嘅時候攞咗一塊，然後就同樂樂講：樂樂嚟睇，嘻嘻。樂樂見到浩浩咁做，佢都學浩浩咁攞咗美美一塊餅乾啊！浩浩，我都攞咗一塊啊！美美聽到樂樂把聲，佢就發現自己啲餅乾原來俾佢哋兩個攞走咗啊！佢好唔開心，就同老師講：陳老師，佢哋攞我啲餅乾啊！陳老師就話：樂樂浩浩，你哋唔可以咁樣做噶。美美啊，我而家再俾嗰啲餅乾你啊！
陳老師俾翻啲餅乾美美之後，就問樂樂同浩浩：樂樂、浩浩，你哋頭先點解要攞走美美啲餅乾啊？浩浩就話：因為我已經食晒，我仲想食多啲啊！陳老師就話：如果你哋想食多啲嘅話，你可以舉手問老師噶嘛。但係你哋唔可以隨便攞人哋啲嘢噶，知唔知道啊？浩浩就話：我知道啦，對唔住啊老師，對唔住啊美美。美美就話：好啦，我原諒你啦，下次唔好咁做啦。跟住陳老師就問樂樂：樂樂，我見到你頭先呢隻碟仲有餅乾噶喎，點解你要攞美美啲餅乾啊？樂樂就答：因為我見到浩浩咁樣做，好似好好玩，所以我就學佢啦。陳老師就話：樂樂啊，你唔可以見到人哋做咩就隨便跟住做噶，因為唔係樣樣事情都係啱嘅。如果你好想學人哋做同一件事，首先你要試下停一停，然後再諗一諗，究竟嗰個人做嘅事係啱定係唔啱，會唔會影響到或者傷害到其他人？樂樂就問：咁如果佢做嘅事唔啱呢？陳老師就答佢：如果佢做嘅事係唔啱嘅話，你就要叫自己唔好亂咁跟住做啦。好似頭先咁啊，你覺得攞走美美嘅餅乾係啱定唔啱噶？樂樂就答：唔啱，因為攞走咗美美個餅乾，美美就會唔開心，同埋冇得食茶點啦。我下次唔會跟住做噶啦，對唔住啊老師，對唔住啊美美。美美就話：好啦，我都原諒你啦。我哋食完餅乾，跟住我哋一齊玩啦。樂樂就話：好嘢！放學之後，爸爸就嚟咗接樂樂。樂樂返咗屋企就同爸爸講喺茶點時間發生咗啲咩事。爸爸聽到就話：樂樂啊，你做錯事之後又同美美道歉，我好欣賞你主動坦白同我講呢件事啊。好似陳老師咁講，我哋千祈唔好見到人哋做咩就隨便亂學，隨便跟住做，要記得停一停，諗一諗。不如我問下你啊，如果你見到你嘅同學搶走咗其他同學嘅玩具，你會點做啊？樂樂就答：我而家知啊，首先我會停一停，然後諗下佢做嘅事啱定唔啱，搶人玩具係唔啱噶。跟住爸爸再問：點解唔啱呢？樂樂就答佢：因為呢個行為會影響同學，令佢哋冇得玩同埋唔開心，所以我唔會亂咁跟住做噶。爸爸聽到就話：咁就答啱晒啦！耶！我哋今次從樂樂呢個故事中學到唔可以隨便模仿人哋嘅行為，就算佢係你嘅好朋友，都唔可以亂咁跟住做噶。尤其好噶，咁我哋咧啱啱睇完呢個故事咧，就係教我哋咧乜嘢咧？好。我哋一陣先總結下，講翻頭先嗰個故事喎。好，頭先嗰個故事咧，有樂樂啦、美美啦，同埋個同學咧，佢哋做咗乜嘢啊？嗰兩個男仔做咗啲乜嘢啊？好，問下先。好，唔該，蕭老師。攞人哋偷人哋餅餅，偷啊美美個餅餅食喎。係啦，你哋話俾我聽啱唔啱啊？唔啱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最後咧，佢哋有冇同美美講對唔住啊？好，我又問下小三班同學啊。好，三班啊。好，最後佢哋點啊？嗰兩個男仔點啊？有冇同美美講對唔住啊？有。有，佢哋覺得呢樣行為啱唔啱啊？係咪唔啱？咁佢應該點啊？應該唔好慢綠燈，唔好，唔好跟人，唔好跟人哦，唔好跟人啊，係啊，因為樂樂咧就攞咗美美啲餅乾，跟住另外一個同學咧就跟佢咧一齊去攞同學個餅乾喎，唔好跟人哋做喎，係咪啊？好似咧有試過咧，我記得有一班有個同學咧話叫個同學咧去除衫，係啦。或者除褲，跟住咧其他同學就話除啦除啦除啦咁樣，但係咧就冇話啊你唔好做喎，你唔好做喎咁樣呢個行為啱唔啱啊？唔啱係啦，唔做係啦。咁有同學做唔啱嘅行為，咁我哋應該點啊？要點啊？話俾邊個聽啊？嚇話俾陳老師聽係啦。男仔唔可以掂女仔，關咩事啊？講緊呢樣咩？話俾老師聽。係啦，話俾老師聽，有唔啱嘅行為，見到有同學有唔啱嘅行為，要
話俾老師聽。翻到屋企淨係話俾媽媽爸爸聽，唔話俾老師聽得唔得啊？唔得，第一時間一定要話咗俾邊個聽先？係啦，記住啦，要話俾老師聽啊嚇，因為老師先可以幫到你哋喺學校度解決你哋個問題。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今日嘅週會差唔多噶啦，咁咧同學咧記住咯喎，唔好嘅嘢我哋唔好學，係咪？唔做，同學唔好我哋都要話俾老師聽，同埋唔好跟住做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咁我哋入邊咧仲有短片嘅，咁班主任咧可以喺班主任課嘅時候，或者係德育課啊，或者係我哋全人發展啊、個人課咧，都可以去開翻嚟睇喎，好唔好？好啦，今日我哋嘅週會到而家喎 ，OK， 唔該晒。